係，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，今日嚟咗長沙灣青山道有一間愛群餐廳，咁咧就佢啲嘢好抵食，咁佢都好多餐嘅，咁我都影咗啲餐牌俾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咁我就叫咗個全日特餐，佢呢個咧就係辛辣麵咯，就跟多士啊，同埋有塊薄牛扒、火腿同埋炒蛋。同埋有杯凍飲啦，係啦。咁我呢個係辛辣麵咯，咁係呢個全日特餐嚟嘅。幾百蚊㗎嘛？呢個好似58蚊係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鴛鴦扒餐，咁可以跟薯仔啦、薯菜啦。咁係牛扒同埋嗰個豬扒嚟嘅，係啦。咁好食，嗰啲扒都好食，好即係嗰啲扒咧夠大塊，同埋咧就都好juicy 嘅。好 juicy， 食落去咧唔會話好硬啊咁樣，同埋好夠汁嘅，啲扒都好夠汁。58蚊啫個鴛鴦扒餐都好抵食，好大塊。嗰個扒咧差唔多成個手，即係手掌咁大塊。個豬扒同個牛扒都係咯，係啊。咁我個辛辣麵餐咧都跟塊薄牛扒咯，都好大塊嘅。食咗好 juicy， 同埋咧就即係都係腍腍地，唔會好硬啊嗰啲，同埋又夠汁啦咁樣嘅嚇，都好抵食。辛辣麵就不過不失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係番茄焗意粉啦，咁都好新鮮嘅，咁即係即焗㗎啦。咁番茄味咧都好香，好有舊式嗰個茶餐廳嗰個番茄味。即係唔會話係啲番茄汁啊、茄膏啊，唔係嗰啲味咯，係啊，所以嗰個鮮茄豬扒焗意粉可以要飯嘅，非常之好食。有時間大家過嚟試下啦，拜拜。